街工梁耀忠咧，佢亦都有出席記者會噶。咁佢稍後就會講埋會唔會跟大隊留低。至於教育界嘅葉建源，琴晚咧亦都講咗會跟業界嘅民調去決定留，已經決定咗留低噶啦。咁至於其他冇受到民調捆綁嘅民主派，李國麟、莫乃光等等咧，亦有啲都會話會跟係業界嘅意見噶。咁至於醫學界陳佩賢之前就話要專心抗疫，咁啊視乎翻個局勢發展咧再作決定。咁換言之咧，延任一年嘅立法會暫時就有兩個議員會離開，總數就減到63人啦。咁對於大局有啲乜嘢影響呢？咁建制派對非建制派將會係41-22。咁以 DQ 嘅議員、DQ 議員嘅議案為例啦，出席會議嘅人係2/3投贊成咧，就會通過噶啦。咁假設兩邊都坐齊人嘅話，建制派41票啱啱就未夠數通過到。咁至於一分組點票底下，建制派喺功能組別同埋直選咧，兩邊都係繼續有優勢。咁而政府嘅法案，例如過預算案啦，又或者23條立法，過半數就過到噶啦。民主派走唔走，理論上建制派都夠票通過。咁至於政改、修改基本法呢啲重大議案啦，咁就係按基本法規定咧，就係計全體議員嘅2/3。全體係講緊70人，咁所以建制派都未夠票噶。更詳細嘅報導，我哋會稍後同大家跟進嘅。好，唔該。我試試下，突然間嚟嘅。係咯 ，fail to deliver a decisive decision。